今日要維修呢一個 router，又係華碩嘅 router。唔知點解華碩嘅 router 咧呢個嘅 switch 咧經常壞喎。之前咧我已經維修咗一個噶啦，咁跟住就因為要換啦，換個勁啲嘅就換咗呢個，咁唔夠啊！我記得呢個用咗大概我諗4幾年到啦而家又係唔得啦，唔着撳晒着，一放手熄翻，又係呢個掣唔 work 啊！咁其實咧，有人咧就都留言咧話用呢個咁嘅牙籤咁樣拮落去撳實佢，拮落呢度，咁好簡單，塞住佢嘅話咧就解決問題嘅。但係咧呢個掣咧咁樣塞落去嘅話咧，間唔中咧都會彈翻起嘅咁我試過幾次啦大概1個禮拜至2個禮拜咧又彈翻起，咁算啦，不如拆開佢睇下點樣去好啲嘅方法搞掂佢啦。咁首先呢個拆咗呢啲天線先，因為啲天線比較阻定啲。跟住啲螺絲我諗都喺呢度啊，搣開佢先。哇，都好實喎！呢個咧好實啊！哇，用膠水黐啊！呢個咁實嘅，係啊，好黐住嘅。咁呢啲咧就冇黐嘅，所以呢啲就易甩啲。咁撳出嚟啊，大力掹佢，搞掂。咁4粒螺絲，我呢度有個 label，應該係你拆佢嗰陣咧，篤落去捉穿佢咧就開咗個輪條。搞掂，4粒螺絲。通常一係咁樣，一係咁樣係啦，咁樣撬佢出嚟，呢邊都係啦，啲扣嚟應該係。
仲要攪，攪。搞掂，哇，好多塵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係咁已清潔咗佢。咁呢度有1條、2條、3條、4條天線嘅。咁呢2條天線咧，焊咗喺底板度嘅。咁呢2條咧就拉住去個機殼嗰度。咁似乎要拆咗呢個先得，因為呢度咧我唔知點會唔會焊死咗，定係可以呢度可以撬出嚟。咁我就唔喐呢度啦。咁另外仲有啦，1、2、3、4，似乎得4粒螺絲啫喎。好，咁啊首先拆咗呢個先。跟住呢度可以騰出嚟，呢個都可以騰出嚟啦。好，跟住就拆呢啲螺絲啦。哦，有5粒啊！呢度第4粒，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唔係喎，呢粒唔使，好似4粒啫。好啦，拆咗落嚟，睇下呢度先。哦，都唔算太污糟啊，不過都吸下塵啦。吸完塵啦，嗱個掣又喺呢度，咁咪知呢3點，咁而家度下呢3點先。OK， 撳落去，睇下佢邊2點 short 咗啦。即呢度。唔係嘅，知呢2點 short 咗佢。OK， 將下面呢2點啊 short 咗佢。好啦，將呢2點 short 咗佢先。OK， 搞掂。
好啦，搞掂咗啦，而家插電試一試，一插電即刻着。正，咁我可以，哇，點解突一聲啊？呢個 switch 就有問題。咦？啊，頭先咧 short 咗呢兩點咧都唔得啊！咁原來呢個嘅 switch 咧有啲出奇嘅。嗱，呢兩點啊唔通嘅，呢兩點咧就通嘅。呢兩點咧又通嘅，咁而家呢個中間同呢個咧就通嘅。但我撳咗落去之後咧，呢兩點就唔通，呢兩點就通嘅。咁如果我 short 咗呢兩點嘅話咧，就有問題啦。因為如果我呢個掣撳翻起嘅話咧，呢兩點係通嘅。咁即係話咧，1、2、3三點通晒。咁就會有問題啊！咁但係我撳翻落嚟嘅話咧，就呢兩點 short 嘅話，如果用 short 咗呢兩點嘅話咧，都冇問題。啊，呢兩點咧就係仍然係 open 嘅。我唔知點解要咁樣樣佢。啊，呢度咁樣通，呢度咁樣通，好奇怪呢個 switch。好，咁我駁翻電先。駁翻個電，再度下佢。嗱，呢兩點咧19伏嘅，知呢個係正，呢個係負，就19伏。而家呢度咧冇嘅，0伏，同呢度一樣 short 咗嘅呢度。而家撳咗落去，呢度有19伏啦。咁啊，如果我 short 咗呢個嘅話咧，而呢個掣係冇撳到，係咁樣嘅話咧，咁呢兩點咧都 short 埋嘅。咁即係簡單講句咧，就 short 咗個19伏。呢度呢條線咧就正負極俾佢 short 咗，所以唔可以 short 呢度啊！如果唔係出火花，咁嘅設計都有嘅，奇怪。好，我試翻佢着唔着先啊！佢死咗，好彩冇死到。咁冇辦法啦，而家唯有將呢個 switch 淨拆鬼咗佢，直接 short 咗呢兩條線，呢下面1、2、3呢兩點就搞掂啦。咁1嗰點咧就要拎走。哇！呢個好實淨啊！呢個好破壞佢先，咁粗嚟啊！
好，掹走呢隻腳。哦，斷咗，斷咗就唔使搞咁多嘢，直接索呢兩點搞掂。好啦，今次應該掂。成個 switch 拎走咗。好啦，今次咧就成個 switch 咧拆咗落嚟個掣，咁就將呢兩點咧就 short 咗佢。好，而家試下。試下得唔得啦？開掣，得，搞掂。OK， 完工，可以試多次先，開掣。OK， 搞掂，收工可以吉返落去個殼度啦。呢個 switch 比較難搞啲啊。跟住呢個咧就塞返入去，呢個又塞返入呢度，就上返呢個先冇就搞掂啦。搞掂，可以冚埋個蓋。好啦，呢個冚咗前面先，係啦。調轉咗，睇先。應棘咗後面先喎，呢度有幾個壓位。
搞掂。想翻屋企粒螺絲，唉，唔知點解揾嚟揾去咧，都係唔見咗一粒螺絲。咁我冇計啦，唯有上住3粒先啦。拆機就係咁噶啦，唔知點解到咁上下時候就唔見螺絲嘅呢個。上呢個。搞掂，整埋啲質佢啦。咦？唔係個膠都唔見咗喎，跌咗地下。唉，算啦，上咗個天線先啦。好啦，嗰個螺絲同埋嗰個腳啊，揾極都揾唔到，唔知去咗邊。唉，冇計啦。好，而家再插個電源試一試先。啊，着燈啦。搞掂。好啦，咁啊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